OK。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巨寶置業 channel， 我係嘉琪。做咩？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巨寶置業 channel， 我係嘉琪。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咁呢條片嘅話咧，係26年馬年我哋巨寶公司兩條 fit 馬咧一齊合作拍嘅影片嚟嘅 fit 馬。Hello， 大家好，我係 fit 馬。fit 馬領頭人，我係 fit 馬跟班。OK， 咁呢條片嘅話咧，我就都同 Ivan 喺呢度同大家拜翻一個馬年啦，因為未過15都係年嚟噶嘛。咁今年嘅話咧，就祝大家一馬當先，馬到功成，馬上幸福，馬上有錢，馬上有樓。好啦，咁我想講嘅嘢咧就阿嘉琪都講晒啦，咁喺呢度咧就祝屏幕前嘅各位觀眾朋友新年快樂，萬事勝意嚇。咁喺2026係咪2026年啊？好，係2026年，咁祝大家身體健康啦嚇，咁花多啲時間陪下自己嘅家人啦，陪下自己嘅伴侶啦，咁多啲過嚟中山玩下，嘆下世界，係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今年繼續支持翻我哋嘅頻道，多多點讚，多多睇翻我哋嘅頻道嘅影片啦喎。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咗火炬區，同大家介紹嘅項目咧就係我哋嘅遠洋新天地啦。呢個都係你講先，你講先。都係呢個片區嘅大熱盤嚟嘅，因為比較出名。係因為即係呢個樓盤咧喺 YouTube 上邊嘅曝光度咧就一直以嚟都非常之高嚇。咁無論係我哋嘅港澳同胞又好啦，或者係喺18、19年樓市高峰嗰時咧嚇，深圳客戶購買嘅熱潮嗰時咧，咁呢個樓盤咧都非常之多深圳客去購買嘅。咁當時買嘅深圳客戶咧，大多數都變成咗大韭菜啦嚇，因為當時嘅樓價係最高位嗰時啊嘛，係講緊24,000蚊一平嘅，係啦。咁當下嘅價錢咧，就發展商喺依家咁多優質樓盤推出嘅情況下咧，都受到好大嘅衝擊。咁遠洋入咗嚟之後咧，咁就攞出咗好大嘅誠意啦。咁依家講緊嘅均價咧係11,000。我想玩個爛 gag 嘅，咁佢答咗出嚟啦。咁依家嘅價錢咧就係細積嘅就11,000啦，咁大積咧就12,000幾到13,000蚊。咁呢個價錢咧，我認為喺呢個片區，喺中山呢個富人區可以買到咁嘅質素嘅樓盤咧，真係性價比非常非常之高。好少有。呢度真係唔係黑 sell 嘅，因為呢個樓盤咧，佢係屬於一個雙金獎嘅樓盤。咁一個係詹天佑嘅建設工程獎啦，一個廣東園林土木金獎雙金獎嘅樓盤，係啦。咁質素非常之好嚇，再加上咧佢原本係一個本土嘅發展商叫做合和實業啦，咁後邊咧就交咗俾遠洋去全權去進行銷售，進行佢後期嘅一個交樓工作。咁依家之後咧，遠洋入咗嚟之後咧，佢所有嘅裝修標準提高咗一個 level。而以往我哋睇到呢個樓盤嘅一個示範單位嗰時咧，我哋會發覺佢嘅天花板上邊仲鑲住金邊啊，即係好似我哋老一輩嗰啲裝修啊嘛，花開富貴嗰種類似嗰種啦。但係依家咧佢嘅裝修風格嘅話就會偏更加年輕化少少，更加新穎少少嘅嚇。咁另外咧佢嘅做工啊，佢嘅用料咧同中山最好裝修標準嗰個樓盤係非常之一致，就係遠洋天柱。係啦，佢嘅地板又好啦，佢嘅風管機又好啦，佢所有嘅做工用料全部都非常之高嘅標準，所以我話佢性價比真係好高嘅。係啦，咁喺呢度咧就首先同大家講下呢個樓盤所在嘅位置先啦。佢係屬於係火炬開發區同東區嘅交界處。咁我哋嘅屋契咧就係係叫做火炬開發區嘅。咁好多大家喺 YouTube 上面會見到有啲channel 都會講呢度係東區，其實佢唔係。佢係屬於火炬嘅，係啦。咁呢度咧屬於博愛7路，咁門口嗰條路咧叫做博愛路。呢條路咧係成個中山最重要嘅一個主幹道嚟嘅。所以如果我哋係有開車嘅觀眾朋友啦，住喺呢個小區，只要一出門口上咗博愛路，去到中山市區任何一個商圈咧，都係講緊10分鐘10分鐘內可以到達㗎啦。咁如果我哋坐的嘅話咧，去到附近嘅一個 Top Park 啦，或者係Coco City 啦，咁都係唔使起標就已經到㗎啦。咁並且咧就係喺 Top Park 同 Coco City 嗰度咧，佢同時會有中港直通巴係可以直達香港嘅，係啦。咁好多觀眾朋友佢會選擇中山嘅原因，第一個就係性價比真係好高，係嘛？因為你用緊同樣嘅價錢咧，你去珠海買，你只去買金灣或者斗門，買比較偏嘅地方，但係咁嘅價錢咧，你去買到中山最核心嘅位啦，
因為阿嘉琪中山人嚟嘅，咁就佢都知道，因為中山最開始最原始有錢嘅嗰一批人咧，全部都喺呢度。係，都係喺呢邊，所以呢邊亦都係被稱為富人區咯。係啦，即係你可以懷疑富人嘅人品，但係你唔好懷疑富人嘅眼光。係因為喺早前博愛路呢啲地方，呢啲道路未正式開通嗰時，喺講緊大概14、15年嗰時，呢個片區嘅樓盤都賣緊7000幾8000蚊㗎啦。咁嗰時7000幾8000蚊嚟講，對於成個中山嚟講係絕對最高位嘅地方咁交通都非常之方便啦。喺門口呢條博愛路咧，直上去之後咧，大概係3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深中通道嘅城區出口。咁我哋可以直接上到深中通道，翻到香港。咁經深圳灣口岸啦，全程係唔會超過2個鐘嘅時間嘅。咁如果我哋有經常往返兩地嘅觀眾朋友都知道嘅，就其實無論我哋自己開車又好，或者坐大巴又好，其實個時間係一樣嘅，知唔知點解啊？唔知。因為咧，佢一上高速之後咧，佢係其實冇紅綠燈噶嘛，係一路通暢。係一路通暢。咁喺附近咧，佢同樣會有深圳同中山兩地政府聯合打造嘅一個叫做深中跨城巴士啦。咁講緊18蚊嘅票價就可以直接由博覽中心呢度直接坐大巴去到深圳灣口岸。所以交通真係非常之方便，咁周邊又有晒所有嘅衣食住行啦包括高爾夫球場啦，我哋想要食啲特色嘅農家菜啦，或者想要有好 modern 嘅商場啦周邊其實已經覆蓋晒所有㗎啦，係啦，咁呢度就一個樓盤交通嘅位置啦跟住落嚟咧就會由阿嘉琪啦帶大家去睇下，去感受下呢度攞咗廣東省嘅一個咩啊？尖添油建築金獎同埋園林金獎嘅一個園林啦。係啦，即係呢個園林真係做得好鬼靚嘅大家跟隨我哋嘅鏡頭，依家入去小區嘅園林入邊去睇一睇。Hello， 大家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上東新天地嘅大門入口啦。咁佢大門口正對住嘅呢條路咧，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博愛路噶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呢一邊嘅一個城市面貌先啦。其實好靚嘅，係即係呢度咧，你同石岐入邊去比咧，係冇得比嘅，好大嘅區別。係啦，即係兩者係好極端嘅。你去到孫文東路咧，就係嗰種街坊嘅市整人情啊。係咁嚟到呢度咧，你要見到所有路咧都係大路，都係新路，都係闊翻好多嘅。係，因為而家如果你話去到石岐啊、老城區，喂，邊行邊講啦。OK，如果去到石岐老城區市中心嘅嗰啲位置嘅話咧，可能嗰邊嘅住宅睇起身會舊翻少少。然之後啲路嘅話咧，一般都係雙向嘅單車道或者兩車道。咁但係你嚟到呢度嘅話咧，呢邊嘅住宅一般都係高層嘅住宅啦，因為就係別墅啦為主，咁睇起身舒服啲嘅。而且你開車開起身都舒服啲嘅。呢度嘅居住體驗咧，即係個居住住喺屋入邊嘅體驗係更加好嘅。石岐咧就生活會更加好啲嘅。係啦，一個就偏生活化啲。係啦，跟住門口度咧呢一排咧有好多嘅門店咧就已經開晒熱㗎啦，有錢大媽啦，有藥房啦，包括有食嘢㗎啦、麥記啦都全部有齊晒㗎啦。即係對於比較懶少少嘅觀眾朋友咧，係真係方便嘅。你話唔係真係下下都要揸車出去，你落樓就可以滿足基本嘅一個日常生活咯。係啊，你唔煮飯㗎嗬？唔煮啊！咁即係如果我哋去買菜嘅情況下咧，8點鐘過去錢大媽咧係打半折嘅，呢個你絕對唔知啦，係嘛？真係唔知。係啦，咁如果大家係去錢大媽買菜嘅話咧，想平少少嘅，可以8點鐘之後再去。咁喺附近咧都仲有一個係非常之大嘅市場嘅，叫做長江市場，係啦，咁嗰度買菜咧又係好新鮮啦，包括我自己屋企人咧平時買菜都會去到嗰個地方去買菜嘅，係啦。品種會有好多咯，嗰個市場好似前嗰幾集都拍過，大家可以睇下。係啦，咁門口好似係有即係直接去到市場嘅巴士嘅，係兩地穿梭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入到嚟小區園林呢個位置㗎啦，咁呢度係好大嘅，分咗夜期開發。
咁而家佢一期嘅話咧就差唔多賣晒㗎啦，係嘛？係咯，而家主推緊嘅話咧都係2期嘅23同埋24度。咁呢度佢有啲觀眾朋友話會擔心，因為佢比較靠近主幹道啊嘛，就可能會擔心會受到一啲車流噪音嘅影響。但係而家賣緊嘅23同埋24棟嘅話咧，其實佢係喺整個小區最篤嘅，即係最後邊嗰個位置嚟嘅。但唔使擔心行太遠啦嚇，呢度係正門。嗰度後邊咧，亦都係有個側門嘅，係啦，唔使話。側門嗰度係有個門，跟住如果我哋平時坐的嘅話咧，係可以通過嗰度去。直接打過去嘅。其實我哋入到嚟呢個園林之後咧，係喺即係 Ivan 做地產做咗咁多年嚇，其實真係好少一個發展商會做咁大嘅一個水景喺度，加埋園林喺度。係啦，即係如果大家後期同事咧，我哋都會放翻啲航拍嘅視頻上去，即係大家睇到呢個小區，好似佢唔係一個屋苑咁啊，好似公園嗰種 feel 啊嚇。跟住，比如有養寵物啦，因為寵物係好需要好多地方去活動、去撩下噶嘛嚇。咁啊呢度真係啱晒嘅。而且佢呢個園林嘅話咧，我哋開發商打造嘅費用係超過咗2000萬嘅。幾多？2000萬，係齋係呢度門口嘅嗰幾棵羅漢松嘅話咧，佢價值已經係去到咗500萬。係呢棵同嗰棵兩棵好大，真係好靚嘅。大家有機會過到嚟睇到佢嘅形狀，就知呢棵嘢一定唔平。係啊，係啊，反正就超過咗500萬㗎啦，所以可以睇得出我哋開發商其實係好抌本嘅。係啊。跟住咧，你會發覺，哪怕依家呢個時候係差唔多臨冬天嘅尾啦嚇，咁入到嚟之後咧，都唔會見到即係嗰啲枯枝綠葉嗱，係咪先？包括佢種嘅呢個黃花風鈴木啊，包括後邊等陣我哋要上去睇嘅嗰一棟咧，佢都種咗。冬天咧，你就可以見到黃花風鈴，跟住夏天嗰時咧，你可以見到紫花風鈴，即係個顏色非常之多樣化嘅，咁啊睇起身有咁多綠化嘅話，即係過嚟退休嗰種心情係特別舒服嘅。小朋友又好，老人家又好，住喺呢度都係比較舒服嘅。嚟呢度咪有小朋友玩嘅地方？呢度小朋友玩嘅地方，跟呢度就有埋泳池啊、飯會所啊嗰啲活動空間係非常之多嘅。可以入到嚟，好似就係春天嘅感覺啊！呢個就係廣東特有嘅冬天啊！所以呢度嗰啲即係呢度發展商嘅內場銷售啊，佢哋發朋友圈都話歡迎各位業主朋友過嚟呢度行公園嚇，即係因為你入到嚟真係有好似公園嗰種 feel 咯，仲聽到雀仔嘅聲喎。係啊，佢哋真係雀仔聲嚟。咁當然呢個樓盤佢嘅會所肯定係冇洪水一品啊，或者係依家4代住宅咁好嘅，係啦，但係勉強係夠用嚇，即係你有個泳池咁，夏天游下水係夠用噶啦。咁如果我哋想要更加好嘅話，咁咪坐車啦，去到附近嘅 Cool City 或者係 Top Park 嘅話，咁嗰邊同樣會有一啲好大型嘅商業會所可以使用嘅。咁啊，9年費嘅啫。咁佢呢度嘅綠化率嘅話咧，其實係做得非常之高嘅，去到咗43%。相當於我哋開發商係攞咗一半嘅面積嚟做綠化啦。咁佢唔係選擇攞啲地嚟起多2棟樓賣翻出去嘅。Hello， 係啦，佢就唔會話全部攞晒啲地嚟起多2棟住宅賣翻出去賣多啲，而係咧用咗好多嘅地方嚟做綠化嘅。所以我哋開發商咧係比較注重一個居住密度同埋居住體驗㗎啦。就行呢度即係行公園咁。係啊，而且呢度普遍嘅入住率係好高嘅。咁啊，包括頭先我哋會見到有老人家帶住小朋友落嚟呢度散步啦。包括我哋過咗嚟呢個地方，搬咗入嚟居住之後，其實去到晏晝嗰時，同自己心愛嘅伴侶啦，拖住手仔咁啊喺呢度散步，好舒服，真係。而家啲風咁吹過嚟都好舒服，我覺得有啲凍咯。因為你知道點就好鬼陰功啊！咁多個綠化咧，之前有個客人都問過我，咁多綠化會唔會好多蚊嘅？其實咧，呢個蚊蟲嘅問題咧無可避免嘅，但係其實我哋開發商都考慮到呢個問題，所以佢其實呢啲綠化即係你幫發展商考慮埋呢個問題。佢哋有諗到嘅，所以佢啲綠化嘅品種佢唔係話得嗰啲觀賞性啦，同埋得個靚嘅，佢亦都係種咗一啲功能性嘅樹木嘅，就好似我哋嘅香樟樹啦。咁呢種樹嘅話咧，佢就可以驅蚊同埋淨化空氣嘅，所以佢入邊唔係話齋係一棵，佢好多地方咧都種咗好多嘅香樟樹嘅，所以就可以減少一啲蚊蟲嘅繁衍啊之類啦。
而且佢呢度仲種咗龍眼樹，夏天又有得食啦。係啦，即係夏天直接落嚟摘龍眼都有。可能物業會幫你摘埋分㗎。係啊，呢度跟住咧，即係其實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就會感覺到呢個發展商係真係好似阿嘉琪話齋啦，佢真係好用心去做自己嘅樓盤。係啦。因為佢完完全全係可以將呢啲種綠化嘅地方犧牲咗佢，我起成樓，咁我嘅利潤咪更加高咯，所以曾經呢個阿嘉琪就應該唔知嘅，曾經有一段時間咧，發展商係一直都唔降價，包括舊年喺3、4月份嗰時，3、4月份嗰時咧，發展商仲要企硬係17,000蚊嘅價錢。因為佢呢個老闆佢本身係好追求品質嘅，係啦。咁入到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就係呢一度咧屬於1期同2期嘅一個交界處，咁見到好多都已經其實入住晒㗎啦。係入住率好高啊！佢哋大部分都做晒封窗㗎喎。喂，我覺得嗰一戶封窗封得好靚。係啊。1、2、3、4、5、6、7樓。佢嘅窗框用嘅唔一樣係嘛？係啊，嗰個封窗封得好靚，可以參考下。可以參考下，而且佢係長露台嚟嘅嚇，包括我哋等陣睇嘅戶型咧，都係一戶係長露台嚟嘅。穿過呢度後邊就係2期啦吧？係，其實我哋可以行正式嘅大路嘅，咁咪啱好就可以行到入邊呢度，俾大家睇下1樓嘅位置啦嚇。呢個發展商佢起嘅嘢咧，全部都好靚。包括我哋除咗頭先阿嘉琪所講嘅一個園林之外啦，我哋會見到佢嘅外牆啊，佢唔係用緊嗰種真石漆或者假石漆比較差少少嘅，佢係用緊瓷磚，自己老闆嘅瓷磚嚟嘅。係啊，合和實意佢自己嘅瓷磚嚟，叫白兔牌，係啦。所以呢種瓷磚嘅話，你睇起身，你有冇發覺佢比較老前鋒少少？跟住呢種磚會唔會比較襟用？呢種磚係好襟用嘅，好襟用。係啦，即係你依家去到某一些舊少少嘅樓盤，你會發覺就係如果係噴石漆嘅情況下咧，有啲噴得唔好啊，嗰種用料唔好嘅情況下，佢用過3年5年咁日曬雨淋嘅情況下咧，佢容易發黑嘅。但係呢度咧，我哋頭先經過呢邊係1期嚟嘅，咁1期咧喺18年嗰時就已經落成咗啦。你而家一眼望上去，其實都睇起身都仲係好新淨嘅感覺。係啦，因為佢係本身係深色少少啦。咁第二個，哪怕你中間嗰一粒白色咧，你睇起身其實都好乾淨而且入到嚟又安靜。係啊，好安靜啊。係。大家仲可以睇埋佢嘅樓間距，呢種樓間距咧，4代仔係絕對冇嘅。佢呢度樓間距最短嘅係70，最長嘅咧係超過咗200米樓間距。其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嗬。問咧？即係你即係舊年嘅大概11月份啦，10月底啦嗰時啊，差唔多入咗呢行啦嚇。咁有冇同屋企人去傾過話？依家中山多咗4代住宅，個實用率超級無敵高㗎。有啊。嚇。有啊。咁我都同屋企人去傾過呢個問題嘅。包括佢哋自己都去睇過，即係佢哋唔問我，佢哋自己去睇嘅。因為佢冇咩唔會買啊嘛。咁係啦，咁嗰時咧佢係我哋即係老一輩嘅人會覺得好似唔係咁實用始終我認為呢種舊一代嘅產品，佢雖然話實用率冇咁高，但係我哋使用嘅大多數嘅時間都係室內嘅空間入邊，所以呢種產品、呢種園林、呢種樓間距係老一輩人中意嘅嘢嚟嘅。咁如果你話講園林，我自己都係更加偏向呢一種，因為樓下嘅活動空間會更加多，而且呢種有生活嘅氣息㗎。係啊，係咪啊？係啊。咁呢邊嘅24座咧，佢就主要賣緊係大積嘅單位啦，分別係去到127平啦，去到142平嘅4房3衛。咁都唔係我哋今一期影片嘅主角我哋今一期影片咧就睇主要偏細積少少嘅90方啦。107方啦，同114方啦，3個積嘅。咁我哋係嚟到呢個位置就直接可以上到去睇嘅。咁頭先阿嘉琪所講嘅，如果我哋平時坐的頭先好似行咗入嚟好遠咁，但係如果我哋坐的嘅話，係嚟到呢個門口係可以直接行入嚟嘅。咁對於開車嘅買家咧，係可以直接將車開入去地下停車庫。咁停車庫租金好平。
係啦，咁同香港冇得比嘅，因為每一個基本都會問車位嘅，係啦。咁喺內地買車位真係唔係好大咯？點解咧？嗱，你平均租1個月都係300蚊，係300蚊。但係你買一個車位咧要去到13、14萬，係咪先？所以其實可以長租嘅，冇問題嘅。因為性價比高啊嘛。係啦，嚟緊我哋就會通過呢一座上到去實體嘅示範單位入邊同大家介紹翻呢度咧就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啦。你想要睇邊個單位，你想要睇邊個標咧，直接係可以上到嗰個單位入邊去睇嘅嚇。事不宜遲啦，大家跟隨我哋嘅鏡頭一齊上去。轉頭見啦。Hello， 大家好，咁而家咧就上到嚟23座20樓嘅示範單位樓層啦。咁呢度係做2梯4伙嘅。首先睇翻呢一邊啦，03同埋04戶型咧都係90平方做3房嘅一個戶型嚟嘅。咁示範單位就係03戶型嘅，我哋入嚟睇翻佢嘅一個裝修先，因為佢呢度係大精裝修交付嘅。咁交付標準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咁交樓嘅嗰個戶型咧，等陣就帶大家睇。而家睇下佢嘅一個裝修先。咁入門嘅話咧，呢個就係佢嘅防火門啦。我每次嚟咧都覺得佢呢個防火門嘅紋有啲似豹紋。呢個門值2皮嘢。2皮嘢啊？係。我第一次知喎。火燒要燒差唔多1個鐘先燒得爛。哦。係啊，所以就話佢真係呢個價錢買咁嘅交樓標準，性價比真係無敵高嚇。唔使100萬。係啊，呢個單位唔使100萬，唔使100萬，可以搞掂晒。係啦，咁入到嚟睇翻佢戶型格局啦。嗱，呢度咧係整咗一個賭台嘅，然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90平方嘅廚房大細，我覺得係 OK 嘅。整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啦，然之後呢啲櫃嘅顏色，咧全部都係可以定製嘅。因為我哋而家遠洋嘅話咧，佢係推出咗2個裝修方案嘅。咁呢啲瓷磚嘅顏色，同埋呢啲櫃體嘅顏色，同埋戶型嘅格局，包括埋呢個賭台咧，你都可以根據自己翻嘅喜好去選擇嘅。即係你話後期唔中意賭台嘅話咧，你就唔要；你想要呢種效果嘅話咧，就同開發商傾翻，幫你裝翻個賭台就得噶啦。因為佢而家呢度係裝一套賣一套嘅。咁睇翻佢嘅大細先。嗱，呢個位置咧就擺翻我哋嘅冰箱噶啦。冰箱其實如果唔要呢度吧。其實我覺得呢度有少少怪，有啲怪怪地嘅嚇。佢廚房毋庸置疑係真係夠大，起碼佢工作嘅位置啦，呢一塊你話斬雞切鵝，起碼係大力揮到先嘅。但係就呢個雪櫃呢個位置可能左掟少少啦嚇。但係你要記住，90平嘅單位㗎咋，係啦。所以呢個就俾各位觀眾朋友去自己去諗個 idea 啦。見仁見智啊。不過膠邊呢度係有個玻璃趟門嘅。因為你其實擺翻呢度都得擺個雪櫃，可以㗎，可以嘅。擺翻出邊呢度，可能行入嚟就好行啲啦。咁睇翻佢廚房呢度啦，其實呢度都有啲膠片可以睇到嘅，摩恩嘅大星盤啦，然之後一排嘅採光，好多基本都係做2個窗或者1個窗嘅啫。咁佢呢度係做咗3扇窗嘅，所以佢通風採光亦都係會比較好啲。而且水龍頭用緊係德國高儀嘅，德國高儀嘅，可能全部都係國際嘅知名大品牌。我覺得後期買啲簡單家私就好。而且我覺得呢個積咧，佢有一個好好嘅細節位，大家可以睇到嘅就係佢將即係平時我哋咪有熱水器嘅，你睇緊好多嘅90平左右嘅單位咧，佢會喺呢個位置嘅。有幾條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度擺一個大嘅熱水器嘅情況下咧，即係好似你洗嘢好容易撞到個頭。係啦，咁但係佢呢度好細緻嘅，佢會將熱水器放咗喺呢入邊呢個位置，收埋起身。係啦，咁呢個位置用起身佢係好舒服咯。唯一要彈一彈發展商嘅就係呢一度。跟住呢個位置咧，我感覺佢同天柱嘅116平係有少少相似因為同一個設計團隊啊。係啊，有異曲同工之妙嘅。呢個位置你坐4個人又得啦，或者係坐4個人 OK 嘅，5個咯，呢度加多張咯。喺呢度打麻雀係可以嘅，係啦。OK 嘅，過年啱晒㗎啦。咁呢度就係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呢度99平方開間係有去到3.6米嘅。90平方。3.6米嘅開間。係啊。覺得夠晒闊喎。你話整翻大啲嘅 sofa 都 OK，因為佢呢個整嘅係好細嘅 sofa 嘅啫，呢度。我認為呢個仲有另外一個就係。即係我覺得我一直喺度讚緊呢個發展商，好多觀眾朋友好似覺得我哋又喺度黑 sell 咁，其實唔係㗎。即係佢做呢個示範單位，做呢個 showroom 嗰時咧，佢唔係話簡單擺幾件家私。係啊，即係其實如果我哋係2口之家去住嘅情況下，我哋係完完全全可以抄作業
按照佢咁嘅示範單位去做， 1:1照抄，係完全冇問題㗎，完全冇問題㗎。不過佢出邊呢個位置做埋風窗，係呢個係露台嚟嘅。就算唔封窗，佢露台都夠晒大喎，夠晒闊，咁啊單露台啦，係啊，但係個景觀爭少少咯，景觀爭少少，係啊，呢度可能樓間佢就啱啱講嘅最短嗰度啦，70， 70，但係如果我哋因為高層嘅話，可能就真係冇景望噶啦，係啊，咁呢度咧建議各位觀眾朋友可以揀低樓層，10樓左右7、8樓，咁啊望住個內園，內園靚啊，內園靚啊，咁啊呢邊咧個視野開闊嘅。呢邊嘅視野係好開闊，望到我屋企270度採光，係嘛？係啊，係喎。跟住佢呢個單位咧就90平嘅單位啦，就改成咗一房嘅，比較特別，即係可玩性會比較好。呢度就係改成一個半開放式，應該係叫做係嘛？係半開放式嘅一個書房啦，或者你後期可以打造翻自己一個快樂屋嚟。如果你話中意書房又得，或者係 PC 房打機嘅睇電影嘅地方其實都可以嘅，即係整翻呢個位置咧就適合阿嘉琪咁嘅 fit 碼嚇，即係翻到屋企咧就有咁嘅區域可以自己去工作，可以寫腳本，係我喺呢度喺呢度，明明離開咁個位置其實 OK 㗎，即係佢整得好舒服嘅嚇，我哋自己作為一個 studio 啦，包括其實依家我哋。好多觀眾朋友其實佢雖然話入咗退休嘅年紀，但係未正式放低工作嘅，咁可能要兩地走啊，或者係偶爾要喺屋企處理下啲事務嘅，咁啊有咁嘅位置去處理下係非常之唔錯，心情都靚仔啲。係啊，咁90平方呢度嘅話咧，我覺得亦都有一個少少嘅點，就係得一個洗手間。呢個就係。其實呢種單位就係適合兩口之家。係就適合兩口之家，所以佢而家呢度咪整咗一單房啦。一個房係啊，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喎，各位觀眾朋友，曾經你買個公寓啊，19年嗰時買個公寓都100萬啦，100萬去買到咁嘅單位喎，住宅嚟喎，係啊，純黑 sell 啊，依家係冇啊，睇翻個洗手間先，洗手間佢係做咗一個3進式嘅設計嚟嘅，都唔係黑廁啦，而且我比較中意佢做呢種3摺疊嘅門，咁你出入嘅空間亦都係會更加闊落啲嘅。馬桶位置，而且佢得一個洗手間咧，又可以呢度交標嗰陣時有冇門㗎？有㗎，有門嘅，就比較方便啦，就唔使擔心話以前即係正常嗰種1進式啊，應該一個人喺入邊屙屎嗰時咧，即係唔會阻住人哋要去洗下手啊，就唔使驚話阻住啦。其實依家新嘅產品咧，基本都係用緊2進式嘅洗手間嚇，咁啊大家使用起身會更加方便啦。係啊。咁呢度就係主人房，而且係大嘅主人房。佢呢度本身係一間房嚟嘅，係，然之後剝咗呢埲牆之後，就變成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啦。咁其實好多觀眾朋友咧，就係頭先未講嘅，就我哋可以完全要求發展商咧，按照咁嘅格局去幫我哋做裝修。係，當然軟裝係冇嚇，啲櫃啊、呢啲畫啊，其他都係冇嘅。但係個格局咧，可以按照依家咁呢個單位咧，一模一樣去做翻出嚟，交到俾我哋嘅買家。我覺得呢一點非常之好啊，好細心啦。係啊，兩個人就按呢種嚟裝就舒服晒㗎啦。係啊，呢個衣帽間夠晒大啦，90平方咁大嘅衣帽間。我啱畢業出嚟嗰時咧，其實我啱畢業出嚟，啱入社會工作嗰時咧，呢種就係我嘅dream house。哦，係嘛？因為呢種真係好舒服，即係如果你對於一個小情侶啊，或者2個人過嚟居住嘅話，要衣帽間又有啦嚇，要書房又有啦，呢種真係好舒服嚇。咁有一個細節要同大家講下嘅就係呢個位置啦。呢個咧係一個新風類似一個窗嚟嘅嚇，咁樣特別係冬天嗰時啦嚇，我哋喺房間入邊瞓覺啦，開住門又凍得滯喎嚇，咁但係如果你喺屋企入邊喺間房入邊瞓足1日嘅情況下咧，第二日早上會有啲少少頭暈嘅，因為二氧化碳太高啦嚇，咁有呢種系統之後咧，平時我哋係可以打開佢，咁會有空氣對流，咁咪瞓覺又會瞓得更加舒服啲啦嚇。咁其實呢個系統要唔要通電？唔使㗎，直接打開佢得㗎啦。哦。跟住呢度咧就休息嘅區域啦。休息嘅區域，佢本來呢度係放衣櫃嘅，但係而家打通咗就變成衣帽間，所以呢度就變咗一個床頭櫃應該叫做。係啦，咁床就1.8米大床㗎啦。咁呢個係比較中意嘅，因為佢90平方有一個咁大嘅採光，270度嘅採光面嚟嘅，而且佢好闊喎。呢度本來係飄台吧？飄窗位。然之後交標嗰陣時都係已經幫你 book 好晒㗎啦。
即係交標嗰陣時，能 book 得嘅標台全部 book 全部 book 晒佢交俾你嘅，係啊咁就又慳皮啦，又空間又更加多啦咁樣。啊，呢個轉角位可以擺翻我哋嘅按摩椅，係嘛？呢度仲可以放啲司機錢，司機錢，因為司機錢就唔好講出嚟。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吸入去嘅，係啦。咁我啱好呢度有個櫃啦嚇，即係喺呢度放司機錢係可以嘅。你講晒出嚟就唔係司機錢。咁啊啱好又係呢個位置轉角位幾好喎，即係收司機錢嗰時咁樣嚇，係即係個採光度又係可以咯嚇。咁咪即係如果係大家係中意呢種單位情況下咧，我諗唔使話嘥太多心機去諗裝修嘅問題啦，真係1比1去操作就得㗎啦嚇。係啦，咁啊呢個單位咧就總價講緊 total 100萬左右啦嚇，可以搞掂晒。咁啊首期10零萬，月供3000零蚊去搞掂，真係性價比好高嗬。係啊，咁啊我哋去隔離睇埋另外嘅2個則啦。咁啊至於交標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影片最後嘅一個空鏡啊嚇，因為交標嘅話，我認為大家係要過嚟體驗下嘅，真係好靚，鏡頭前都冇辦法影出嚟係嘛？係，即係過嚟感受。其實大家睇樓，如果睇得多嘅情況下咧，嚟到現場睇一個示範單位或者睇一個交標咧，已經知道嗰個質量如何㗎啦嚇。咁啊延伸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大積少少嘅單位啦，107平。咁啊對面嗰一個咧就114平嘅嚇。咁啊呢種嘅私隱性會非常之好啦嚇，包括呢個窗連廊位置啊。咁啊我哋可以喺呢度做翻自己嘅鞋櫃啊，櫃啦，儲物櫃，啊咁就唔使話用到入邊嘅一個空間。啊咁啊呢個單位107平，我哋會見到嘅呢一 set 嘅玄關櫃咧係交標嚟嘅，發展商做好晒俾我哋嘅。咁啊呢一個櫃我哋如果單自己去做嘅情況下咧，7-8千蚊吧，應該係7-8千蚊。而且咧依家佢23座、24座，佢升級嘅就係有智能燈系統。呢個係華為嘅，咁就同遠洋天主嗰係一樣嘅，係啦，包括嗰啲任何一個模式啦，我哋可以直入去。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交樓標準啦，107平嘅單位。我講啊，呢個你講，繼續啊，你繼續啊，就咁樣嘅節奏，唔係咁樣節奏得啦。OK。嗱咁呢邊嘅話咧，肉眼所見嘅都係交標嚟㗎啦。咁佢呢一個啱啱我哋都同大家講咗啦，佢而家係2個裝修方案嘅，地磚顏色可以揀，櫥櫃顏色可以揀。佢呢度咧就係用咗深色啲嘅，啞光釉面，而且咧係用嘅金絲絨嘅喎。其實又係要讚下發展商嘅，即係佢呢度佢唔係用緊咗嗰種拋光磚啊，即係呢種啞光磚係啦。即係如果我哋用緊好多舊一代嘅產品，佢係用緊亮光磚，咁你會見到啲燈射到個地面喺度揈嚟揈去，非常之頭暈嘅。咁用緊呢種磚咧就完全唔會啦。咁呢個單位咧就雙露台啦。咁延伸呢一邊嘅話就係主露台，係可以望到山景嘅，係可以望到山景。可以行出去睇下佢嘅景觀先。南北對流雙露台，而且呢個20樓嚟嘅，咁望出去景觀嘅話咧係非常非常之開揚。嗰邊有我哋嘅城市景啦，前面有一座山體。咁望遠處啲最高嗰棟樓咧就係我哋啱啱同大家講嘅 Coco City 啦。就嗰個位置，其實咁一望過去都唔算話特別遠嘅。係啊，3公里度啦。3公里度，反正打車就10分鐘左右啦。呢個露台如果你封埋窗都非常之唔錯。係啊，如果我買呢個嘅話，都係會選擇封窗，然之後嗰邊就唔封啦。其實大多數我接觸嘅大多數客戶都會選擇去封窗嘅。封窗之後，因為畢竟係雙露台啦，咁後邊嘅生活露台我哋就可以放洗衣機啊，放啲雜物係放翻喺嗰邊啦。又唔影響個美觀，係嘛？咁睇翻我哋嘅嗰一邊啦，廚房，睇翻佢嘅廚房先，107平方嘅廚房就會比啱啱嗰個大翻少少嘅，但係呢個位置咧就有得賺，更加好啦，係啦，更加好，係咯，就冇咗啱啱我哋 Ivan 講嘅嗰個問題啦，就直接擺翻個雙開門冰箱足夠位，而且仲有位置可以擺翻個儲物櫃之類嘅，呢個位置。呢啲好闊㗎，而且你有冇發覺佢呢度佢係細心嘅？因為有啲發展商咧，佢會喺即係個櫃會做得特別大。咁佢利用呢個係一個管道嘅位置啦，呢個係出風口，即係個油煙機出嘅個管道位置啦。咁佢利用咗呢個位置做咗一個置物架一個壁龕喺度。
嚇。咁呢個係細心啦，包括入邊嘅呢個儲物空間超大。超大，係嗱，而且佢係帶阻尼嘅。哦，呢啲係叫阻尼。係啊，係非常之好啦。咁啊就大星盤啦嚇，呢個位置咧同宇陽天柱係有少少相似嚇，因為宇陽天柱咧佢嘅星盤呢一塊嘅位置咧又係全贈送嘅，所以佢呢度同樣佢都係全贈送。所以你要發覺入到嚟呢度107平個使用面積特別大啲嘅。係好似唔止107。係啊，呢個就係生活露台。啊，講完餐廳先啦，呢個飯廳你都唔使考慮話要擺4人位啊或者6人位。擺10人得嘛？係啊， 8個人啦， 8個人都可以大㗎。圓台，或者喺嗰個位置整翻個餐邊。呢個位置啊，啱好我想講嘅就係呢個位置，我哋可以而家你會發覺佢呢度嘅深度係足夠嘅嚇。咁啊有啲買家咧係中意飲酒㗎嘛，咁我哋做一個定製咁高嘅酒櫃啊，收藏嘅酒咧全部可以放喺呢邊。咁啊呢邊咧有啲碗碟啊嗰啲啊，全部都可以放晒喺呢度。中意飲咖啡就整咖啡，整咖啡角啊，整烤箱啊，呢個位置全部都可以真係放晒，係啦。夠晒大。嗱，輪到生活露台啦。呢個生活露台都好長好闊嘅喎，唔係而家市面上見得比較多嘅，就正正方方細細地夠擺個洗衣機。佢呢度甚至係一樣封埋窗咧，都係可以用嘅。係啊，呢度我哋可以將做一個鋁合金嘅櫃啊。咁啊唔封窗係冇問題嘅，因為依家市面上好多觀眾朋友咧就會驚話，呢度如果我唔做封窗，我做咗一個櫃之後，會唔會話日曬雨淋啊？即係嗰啲木質嘅材料會容易發毛啊受潮啦。但係依家有種鋁合金嘅櫃放喺出邊就完全唔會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同埋呢度點解會有一個插頭嘅？邊度？呢度咪可以喺度。打邊爐？我問下 Dipsy 先，係啊，呢度呢個問題真係，所以真細心嚇。咁延伸入嚟之後咧，就係洗手間啦、客廁啦嚇。高儀嘅大細係 OK 嘅，跟住所有潔具咧都係用緊德國高儀呢個牌子。德國高儀，馬桶又係嘅。跟住主人房係智能馬桶嚟嘅。膠錶都係智能馬桶。智能馬桶係啊，咁啊對面就2間房啦。細細地咯，因為107都唔算話係改善型嘅面積嚟㗎。係啊。係啦，都係。對於當下真係唔算㗎啦。以前就係啊。以前我哋啱喺18、19年嗰時，好多香港客戶過嚟嗰時，抱住一種嘗試過嚟中山居住嘅嗰種諗法，所以就會選擇細積嘅單位，例如 apartment 啦、嗰啲複式啊、loft 嗰啲嘅。但係隨住時間嘅推移，中山往返嘅交通會非常之方便啦，咁生活配套又非常之好啦，居住範圍又非常之舒服，咁好多客戶咧佢會選擇啲大少少嘅單位，跟住長住喺中山。但係其實107平對於我哋港澳朋友嚟講，其實都差唔多係夠㗎啦，因為3個人住我係 OK 嘅。係啦，咁呢間房咧就係用緊呢個飄窗位咧就冇得搭㗎啦。呢個係冇得 book 咗佢嘅。咁同樣每間房都會做咗呢個新風系統俾到各位而且佢呢度係用木紋磚嚟嘅。係啊，木紋磚，佢唔係嗰種複合木地板呢種會更加襟用。終於有啲默契啦！哇，真係夠膽買法。跟住呢間房咧就作為陽光花房去佈建嘅，作為露台去佈建啦，咁可以贈送到1半嘅面積啦。即係送。咁呢邊咧就北向啦，就望少少嘅山景嘅，呢度推唔出去嘅嚇。咁就望山景啦。我唔覺得佢直接撕咗呢個指紋。交樓係冇呢個嘅。係啦。直接望得出去仲靚其實。因為後邊咧個身體唔係咁美觀啊，發展商用咗少少嘅心思，少少咩心機啊。佢以後會靚仔翻嘛？以後就大概都係咁個樣噶啦。睇下大家會唔會介意呢一點啦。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噶啦。主人房休息嘅位置啦，你放一個 king size 2米或者2米2嘅床。完全夠晒位㗎啦嚇，呢度咧，我哋又係好似轉角位，咁270度嘅採光啦。不過呢邊嘅景係靚少少，呢邊係西向，望到一個光脫脫嘅山體啦。但係嗰邊嘅山係靚嘅，晚黑望出去一邊都係好黃蚊，好似螢火蟲咁樣萬家燈火嘅。呢個位置就可以放按摩椅啦。
喺呢個位置做一個櫃啦，床下私幾錢啦轉翻去奶呢個位置係啦，其實諗住私幾錢，你係咪好多私幾錢啊？呢條片老婆唔睇得㗎嚇。咁啊，呢啱好呢兩邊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一個衣櫃過渡式嘅衣櫃，過渡式嘅又得，或者係轉角位嘅又得。其實可以參照遠洋天柱咁去做嗱，做一排過去。咁喺呢個位置做一張梳妝台又得，係嘛？即係天柱有個戶型係咁樣嘅。咁啊呢度雖然話係冇個窗啦，但係呢度做一個梳妝台個位置都好合理，而且你做一排咁嘅衣櫃過去咧，收納空間都係足夠嘅。好似隔斷。咁啊入到嚟之後咧，就係客廁嘅位置，主人房洗手間嘅位置啦。佢用緊呢種都係3節疊嘅，呢種好用啊！呢種唔會話推嚟推去嘣嘣聲嘅。係啊。咁所有牌子都係嗰一句啦，高儀嘅。咁入邊呢個智能馬桶，呢個馬桶我相信我哋自己去買嘅話，應該係2萬蚊到咯，1萬幾蚊係要嘅。普通嘅 Total 九陽嗰啲都7、8千蚊㗎啦。咁呢個1萬蚊1萬零蚊。咁包括呢啲鏡櫃咧，就全部都做好晒俾大家嘅。咁呢個單位嘅價錢啦，總價 Total 講緊大概都係130零萬可以搞掂晒。真係唔敢想像依家喺中山性價比，即係用咁嘅價錢8、3萬可以買到咁高質素嘅一個樓盤啦係啦。咁我哋行過對面啦，我哋睇翻一個114平單位係啦。咁俾阿嘉琪行先啦。又我講下呢個。係啦。114平都係單邊位嚟嘅。其實如果話咁多嘅公區位置，係咪證明就係公攤會比較多啲？唔係㗎，其實呢度佢贈送嘅面積非常之多。你有冇發覺就係洗手盤嘅位又送嘅，洗手間入邊又有送，飄窗又全部駁晒，跟住咧房間又送咗一半嘅入戶花園，所以入到嚟感覺面積好大。咁隔離嗰一座咧，佢有個142平嘅，佢可以做4房3位。3個洗手間，你要諗下，依家我哋睇緊4代住宅係139平，先係做4房3位，但係呢度142房同樣可以做到咁值，好難得㗎。OK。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工藝示範單位嚟嘅。咁主要都係睇翻佢嘅戶型咯。睇翻佢啲管啦。睇翻佢啲管點走啦。呢度咧佢就都 OK 嘅，因為起碼咧就大家可以好清晰可以見到佢啲管道，起碼唔係亂走先啦。因為呢一個都係一個細節位嚟嘅，好多發展商去揾嘅，因為佢起嘅棟數太多啦，咁好多佢都係外包出去嘅。咁啲施工隊咪呢度走條電線，嗰度走亂咁嚟咯。但係呢度係遠洋嘅裝修團隊咧，大家係完全唔需要擔心佢嘅問題嘅。有翻咁上下實力先夠膽展示出嚟嘅都係。即係俾我哋睇嘅，肯定係都係唔會話太差嘅。咁入邊咧就廚房啦。就廚房嗱，呢度就係嗰個升風位置啦，呢度就係送。係跟住全贈送嘅。呢個就係全贈送嘅。跟住佢將瓷磚，佢將上一次過嚟，佢好似係冇貼呢個嘅防空鼓嘅工藝，佢將天柱嘅工藝搬咗過嚟。可以睇睇。係啊，即係全中山唯一一個佢可以保證所有瓷磚佢係零空鼓嘅一個樓盤，一個工藝就係呢一個啦。因為佢經過呢一啲好專業嘅嘢咁之前喺拍天柱嗰時我都有研究過嘅。係啦，咁呢個戶型靚嘅，咁南北對爐啦，雙露台啦咁呢邊咧就生活露台。其實呢邊我覺得有啲似107嘅放大版，係嘛？冇錯，都係南北對流雙露台，然之後呢邊就係生活露台啦。咁如果你買嘅係呢個114平方，我覺得景觀就會比嗰兩隻會好多，因為佢中間呢度樓間佢會更加闊，而且又可以望到更加多我哋嘅園林，而且望住前邊嗰兩座出去咧，仲有山體可以睇。呢個係生活露台嚟嘅，所以大家都未必會企喺生活露台望景咯。一邊曬山一邊睇咯。一邊曬山一邊睇，咁呢邊咧又俾人睇晒咯。不過呢個係品質樓嘅所有問題嘅，唔單單呢個發展商嘅問題，即係所有戶型，包括我哋睇緊嘅澳豐天悅又好，永怡最豪園又好，或者觀嶺又好，等等所有樓盤，佢都會有咁嘅問題啦。即係通病。通病嚟嘅，呢個冇辦法避免嘅。咁延伸過嚟呢邊咧就客廳啦。客
客廳個位置都夠嘅。其實你會見到就係呢個位置，你放一個全 size 嘅3人位嘅 sofa。咁離電視背景牆嘅呢個距離又係好夠咯。即係你放一個75寸嘅電視，或者甚至係最大少少嘅都可以。我覺得大到都可以放投影。依家好多都係放緊升降嘅投影儀，即係例如係呢度放咗一個櫃啦，跟住個投影儀就升翻上去嗰種咯，嗰種都好實用嘅。係啊，特別睇電影嗰陣時好爽啊！跟住呢度咧就生活露，呢個係景觀露台嚟嘅，主露台。係啊。主露台樓下咧，大家會見到呢種貼皮貼棚。咁呢個咧就係屬於一個叫做倉庫嚟嘅，佢唔係嗰啲咩化工廠啊，或者嗰啲咩工業區嘅。呢度只不過係隔離一條村叫做公花村嘅一個倉庫擺置地嚇。包括前邊嗰度，我哋見到一條咧係修緊一條路咧，係通到去中山站嘅。呢一條大路係直接通上去嘅。係啦，呢個山咧，我相信可能就嚟緊呢幾年大概都係咁嘅樣啦，光脫脫嘅嚇。睇下大家介唔介意啦。但係咁嘅視野係開闊嘅，係啦。露台又夠大啦，夠闊啦。呢度都係呢個係做4房嘅吧？係啊，呢度做4房啊，4房定係3房？3房，3房，做大3房，重新嚟過。嚟。咁呢度睇翻我哋嘅靜區位置先，114都係做3房，但係大3房嚟嘅。咁就2個洗手間係標配嘅啦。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嗱，我企嘅呢個位置係全贈送嘅。送咁多，其實好少話會真係送成個企缸位呢個位置嘅，因為送一半。見露台送得多，見到有一間房送得多嘅，大家真係好少會見到洗手間都有贈送面積嘅。洗手間送成個企缸位。係啊，跟住呢間房咧又贈送到一半面積啦，呢間。呢間房夠大啊！呢個大過我而家。大概有去到14個平方，而且你見到佢預留嘅床都係King size 嘅床，係啊 King size 床。King size 嘅床，你擺咗床之後咧，啱啱好1.8米，因為我1邊8嘅身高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到櫃係仲可以3邊落床嘅。所以如果你話114平都做3房，房間都仲細嘅情況下咧，咁咪好頭痕㗎啦，已經係。就抵打。呢間房又好大㗎。係啊，呢間房都係大嘅。其實呢間房都係可以放1.5床啊，1.8都得，1.8都放到啊，係啊，完全擺到啊，你肯定冇1.8啦，1.7係啊，跟住多差唔多咁多係1.8，包括靠牆體呢個位置可以做轉角嘅櫃啦，或者做榻榻米嘅床又可以。入到嚟呢間就主人房，哇！呢間主人房大啊，夠晒大，係有驚喜啊呢間。呢間就真係2.2米嘅床都得啦。係啊。夠晒闊，然之後嗰個位置就都係擺按摩椅嗰啲嘅啫。其實呢度咧可以做一個半牆身嘅櫃，即係嗰種書台啊。係嘛？做一個半牆身嘅，跟住呢度又一邊可以化妝，一邊咧就去喺呢度睇下書啊，寫下字喺呢一排過去，又係可以嘅喎。係啦，包括我最近喺度研究緊裝修呢件事，咁咪就有一啲咧好似呢一個位置，我哋可以做成即係一個類似包個邊，跟住整成一個相框咁樣嘅，跟住喺呢一個台面上邊咧做啲佈置，放啲蠟布布啊，或者係放啲即係比較靚少少嘅擺件喺呢度。咁早上起身嗰時咧，你可以望到呢一邊嘅話，就好似一幅畫咁樣嘅。係啦，最近我喺度研究呢樣嘢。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但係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唔算大喎，我覺得。呢個位置一樣都係送嘅，呢個企嗰位就唔係黑廁啦，都係3折疊嘅呢個門。即係如果裝咗馬桶之後嘅話，呢個洗手盆嘅位置可能就會好細嘅。不嬲主人房嘅洗手間都會細啲嘅，因為都係2個人喺度用啦。咁你話喺呢啲位置做埋衣櫃，我諗呢間房點樣去做 design 都 OK 嘅。係啊，因為佢夠大。係啊，足夠大。呢間主人房嘅面積單休息呢個區域嘅話，大概差唔多有20個平方㗎啦。
已經好大㗎啦嚇。咁基本你會發覺就係、如果你想要最大啲嘅情況下，可以將呢個牆揼咗佢 book 咗佢。因為呢邊變衣帽間係嘛？嚇，呢邊做成一個衣帽間。嗱，咁咪就俾你心愛嘅太太啦嚇，亦都係我哋女士好中意嘅一個單獨嘅一個衣帽間嚇。咁愛妻者風生水起啦嚇，有一個大嘅衣帽間都 OK 嘅，係啦。咁就呢期影片同大家差唔多介紹到呢度啦嚇。咁我認為就係如果依家我哋仲睇緊中山樓嘅情況下咧，今年按照咁嘅價錢係。我認為係差唔多到好低位嘅時候㗎啦。咁如果大家話真係想翻嚟大灣區呢一邊啦，追求城市面貌稍微會比較新啲嘅，交通又要方便，生活成本又唔可以太高，又要保證自己一個高品質生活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片區其實係非常之呢個樓盤係啱嘅。係啦，呢個樓盤係非常之啱嘅，而且個價錢而家靚仔。係呢個片區係可以睇嘅，呢個樓盤都一定要睇。係啦，咁因為首先佢都係一個水熱樓嘅狀態啦，咁發展商嘅老闆又咁注重品質啦，再加上依家遠洋又入駐咗，咁我哋免去咗以後，我哋收咗樓之後好多困擾啊！一定係一個好有品質嘅樓盤嚟嘅呢一個嚇。咁呢期影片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㗎啦。咁各位觀眾朋友，如果你係對中山樓盤有興趣，或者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不妨揾下我哋啦，同我哋深入交流下嚇。咁即係可以幫你哋爭取更加多嘅折扣啦、優惠啦嚇，係啦。咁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㗎啦嚇。咁樣各位觀眾朋友，我哋下期影片再見。拜拜。